Georgia。呢隻咁得意嘅貓仔，我改咗佢嘅名叫做 Georgia， 係我去格魯吉亞 Georgia 旅行嗰時遇到嘅。改名都咁 hea。佢係我哋住嗰間生態酒店嘅其中一個貓店長。佢好活潑又好黐人，只要你同佢玩，佢就一路黐住你。身為貓奴嘅我，遇到咁嘅貓梗係搭晒堂啦。喺食飯嘅地方同佢玩咗好耐，之後佢就跟住我哋一齊行返去客房區，大模斯樣咁跟住我哋入房，進行各式各樣嘅破壞，仲好唔客氣咁跳咗上我哋張床，喺張床上面好舒服咁撳，全程係咁煲水，之後仲要好舒服咁用直角形嘅姿勢瞓覺。我就最中意啲咁有性格、我行我素嘅貓。第二朝早我就同佢影咗啲好靚嘅相，今次就揀咗一幅嚟畫。呢個 video 就好輕鬆咁睇下我畫 Georgia 嘅過程啦。最後亦都會講下點解喺每一個角度睇張畫 Georgia 都會望住你。如果大家都好似我咁中意貓嘅話呢，歡迎大家去 subscribe 我個 Handmail channel 同 IG， 我都會喺個片尾放個 channel 連結，方便大家去撳。如果大家想睇多啲關於 Georgia 嘅片，歡迎撳右上角嗰條 link。好啦，係時間畫畫啦。今次我用油彩畫 Georgia。首先準備松節水，我自己平時就係用 low auto solvent， 例如好似 Sensodyne 咁之類嘅產品，因為冇咁大陣味。之後就開始開顏色，乾淨嘅顏色放側邊，中間就係用嚟溝顏色嘅。我嘅習慣係先將所有顏色溝出嚟，咁喺畫畫嗰陣時就唔使中途停低溝色，影響畫畫嘅流暢度同埋效率。之後就開始畫輪廓，畫咗整體嘅大概嘅顏色，確認咗冇誤差之後，先至慢慢將每一個部分嘅細節畫出嚟。畫眼睛嗰陣時，記得要加返反光位，因為眼睛有水分。最後我用支長毛筆畫 Georgia 嘅鬚，倒啲 Poppy Oil， 令到畫筆同埋顏色畫起嚟會順暢啲。用調色刀開啲顏色落 Poppy Oil 度，攞顏色嗰陣時喺畫筆上面嘅 loading 要多少少。確保有足夠嘅顏色畫啲又長又細嘅貓鬚，咁張畫就完成啦。我哋之後睇睇點解喺每一個角度望呢幅畫 ，Georgia 都會望住你。其實呢一個現象係一個視覺上嘅錯覺。要做到呢個錯覺，首先係主角要望住鏡頭。再加啲遠近嘅 perspective 同埋光影就更好。當我哋喺唔同角度睇呢幅畫嗰陣時，畫面上面嘅 perspective 同埋光影信息冇任何嘅改變，我哋嘅大腦就會俾咗一個錯覺我哋，好似幅畫裏邊嘅人物或者動物，無論我哋行到邊度，佢都會望住我哋。最出名做到呢個效果嘅畫就係蒙羅麗莎。我之前畫嘅呢幅畫都有類似嘅效果。大家下次畫畫嗰陣時都可以試下。咁今集就講咗咁多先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。喵。